我哋2014年咧已經開始教程式交易㗎啦。咁今次嘅講座咧，我哋會講解一啲 TradingView 嘅基本用法，包括點樣用 TradingView 寫交易策略啦，同埋將 TradingView 連接券商做 Auto Trade 嘅原理。另外咧，好多人都會用 AI 嚟寫曲嘅，咁但係會發現啦，AI 成日都寫錯嘅，特別寫 TradingView 嘅代碼啦，會經常都錯嘅。咁我哋已經推出咗一個 AI agent 啦，係專係用嚟寫 TradingView 嘅策略嘅。咁佢寫 TradingView 嘅 price skip 咧，會比 Code 啦、普通嘅 ChatGPT 啦強幾倍嘅。咁之後大家學 TradingView 嘅時候咧，就更加方便啦。咁學識基本嘅語法之後咧，識得檢查 AI 寫嘅嘢咧，就已經得㗎啦。咁我哋喺 YouTube 咧已經有片介紹嘅。咁另外啦，我哋改良咗一啲好熱門嘅交易策略啦，例如 Inner Circle Trader 嘅策略啦。其中一個我哋改良咗咧，用嚟專炒美期嘅版本咧，咁個勝率咧係有80.8%嘅。咁今次嘅講座咧，我哋都會講解咧改良呢啲策略嘅原理嘅。咁另外我哋會講解咧點樣將 TradingView 寫好嘅策略咧，快速咁轉做 Python 嘅版本嘅。咁大家只要學識用 TradingView 嘅 price skip 咧，之後要用 Python 嚟寫策略咧，其實都好簡單嘅。咁同埋我哋會示範咧點樣用 Python 寫一啲咧運用排盤數據嘅策略，連接券商做 Auto Trade 嘅。咁如果大家想報名今次嘅講座啦，歡迎用畫面上面嘅 WhatsApp 聯絡我哋報名嘅。